Hello，我係 Steve。Hello，大家好，我係飛。咁咧，我好多 friend 咧問我咧，即係第一樣嘢咧嚟英國點嚟啦。咁我哋上次都講過啲啦。咁第二樣嘢咧係揾工嗰方面嘅。咁呢條片咧，我哋就會講揾工嗰啲嘢啦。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記得 subscribe 同埋 like 㗎。翻起啦，我哋5年前嚟英國嘅時候，你揾工嘅過程係點樣㗎？其實都幾順利嘅。咁我記得咧，即係我喺香港嗰時已經睇緊㗎啦，已經揾緊啲 recruiter 㗎啦。咁都有啲 response。咁咧，我嚟到英國嗰時咧，我就大約揾到1個月啦，跟住後尾又要個 offer 都要大咗一排，即係1個月2個月到啦，咁我已經開始做工㗎啦。其實好緊要嘅咧，就係如果你未嚟英國之前啦，即係最好咧就執下自己嘅 CV 啦。咁你 CV 入邊最緊要有學歷啦、年資啦，甚至係你個工作經驗。咁其實同埋咧，我哋有幾個網站，我哋都值得去同大家介紹下嘅。係啊，同埋即係都我記得咧要好緊要咧，要話俾嗰個 recruiter 聽咧，即係你喺英國咧已經有個地方係住緊㗎啦。咁佢哋要知道你係一個 candidate，你真係一個 possibility 嚟嘅。如果你呢啲嘢有啲唔穩定咧，就係咯，唔會咁好咯。所以建議嘅 CV 咧，其實咧都睇下會唔會寫到一個英國嘅地址啦。如果大家冇英國嘅地址，可能問下啲朋友借個地址暫時用嚟做下你嘅 CV 嗰個地址先。咁遲啲咧，其實我哋都會做一個 video 咧，係關於咧點樣教大家寫 CV，或者係咧係點樣 update 你嘅 LinkedIn 嘅。係啦，咁啲 CV 你 upload 去邊度咧？啲 job 喺邊度揾咧？咁嚟去都係嗰幾個地方。咁英國咧就有個好大間嘅 recruitment company 叫Reed。咁咧 Reed 咧都有個網頁嘅，咁我會擺埋個 description 喺度。仲有個叫 Randstad，咁同埋仲有個叫Indeed。咁如果因為其實我哋兩個咧都係做 IT 嘅，咁其實我哋都幾熟悉 IT 嘅行情嘅。咁如果 IT 嘅網站咧有咩 site？最好咧，我覺得咧一個叫 JobServe，咁我會擺翻條 link 嘅。仲有一個叫CW Jobs，仲同埋用呢個 Monster 周圍都有，香港都有噶啦。咁同埋 LinkedIn 咧好緊要咧，你個 profile 咧係 up to date。咁因為好多 recruiter 啲 headhunter 咧喺英國咧會成日睇翻自己嘅 job spec 咧喺度對 profile 嘅。咁其實大家可能有一個嘅擔心嘅就係其實需唔需要即係英文好叻啊，你先可以嚟到英國做嘢。咁我自己本身個人嘅經驗嘅話啦，咁其實當然如果你一啲工種係比較高職位嘅人工嘅 position 嘅話，其實嗰啲都需要真係好好嘅英文同埋等先，其實喺英國都好多阿叉喺度做嘢喎。係啊，佢哋啲英文都唔係講得非常之好嘅喎，其實。係咁，所以即係知道佢哋講咩啦，溝通到啦。兩萬都唔知噏乜嘅，但係其實大部分咧，即係其實講緊咧都有成2成嘅同事啦，其實都係即係印度人，所以其實你唔係話真係需要英文一定要好好咯。嚇，所以唔好對自己咧冇信心，即係唔好 sell yourself short 啦，我應該咁講。係啊，其實我哋都有朋友，咁佢哋都嚟咗1-2年，英文唔係話真係特別流利啦，但係其實大家都明嘅，即係啲英國人都會明㗎啦。咁即係所以總之即係唔好話太過擔心，因為其實有好多嘅工種嘅話咧，你大家即係溝通到嘅話咧，其實都就算寫字樓嘅話，其實都好 OK 嘅。哦，係咯，另外一個問題有一個 friend 問起，我都覺得好 interesting 㗎。咁你覺得即係你同啲西人一齊做嘢啦，你覺得佢哋對啲中國人有冇歧視咧？黃種人嘅話，究竟喺呢一度有冇俾人歧視咧？咁我覺得自己本身嘅經驗嚟講嘅話，其實始終因為
唔係喺呢度長大嘅話咧，其實個 culture 咧始終係都有啲唔同，即係個文化都有啲唔同。所以譬如好似啲同事會講啊，細個佢哋睇咩電視劇集啊，咁即係你呢啲你講唔到噶嘛。但係其實你要應該揾翻啲大家有嘅共同興趣咯。即係我見到我有好多朋友咧，其實佢哋都好中意睇打波，咁即係用踢波咁樣講關，即係邊個？要揾翻嗰個即係個 same level 嘅嘢啦，係啊，有啲共同興趣啦。係啊，同埋其實做 office 咧，其實我哋好多時咧都有 happy hour 嘅，即係大約星期四、星期五啦，其實好多嘅同事都會聚埋一齊，大約4-5點啦，就去啲 pub 啦，大家一齊飲酒。即係我自己咧唔係好中意飲酒啊，但係其實當然喺嗰個場合嘅話咧，即係會 make 到好多喺outside office 嘅 conversations， 咁其實我都好建議大家就係即係盡量咧去 open 自己咧，去融入多啲呢個話題咯，即係好多啲鬼佬咧，好中意講個英國嘅天氣嘅，成日喺度呻個天氣落雨啊，今日係啊落雨喎，咁咪又唔掂啦咁樣，即係我諗你嚟到住一輪之後咧，其實大家會好明白究竟點樣同英國人溝通，即係 weekend 做嗰啲係啊，所以唔使太擔心咯，我覺得。係咯。其實講下不如唔係白領階層嘅工種有啲乜嘢嘢，尤其是即係我哋自己親身經驗咧，就有啲朋友咧，其實佢哋唔係做啲 office 嘅 work，但係其實佢哋嘅收入都唔錯㗎喎，係嘛？即係我有個 friend 咧，佢都係做啲裝修嘅，咁佢即係裝修，即係油下牆啊，砌下磚啊。即係啲好shells 啊，即係好基本嗰啲咁嘅裝修咧，佢都收150至200磅一日。係啊，咁其實維翻喺港紙嘅話咧，其實都講緊咧1,500至到2,000蚊港紙一日嘅喎。有啲仲貴啲。係啊，做裝修喎，淨係咁，所以其實咧唔計材料喎，咁所以其實咧做裝修喺呢一度都幾好㗎。甚至係即係一啲技工啦，即係譬如 electrician 係 electrician， 即係譬如好似整電啊、整水喉啊等等嗰啲咧，其實嚟到呢度啦，攞翻個牌、考翻個試嘅話咧，其實嗰個人工都唔錯。即係講緊呢一度嘅話，其實我哋自己屋企咧幾錢一個鐘啊 handyman 嘅話，其實都講緊咧60至70磅一個鐘㗎。OK 喎都係啊唔錯。如果真係好多 work 排住嚟咁樣咧，都唔錯。係啊，如果你做得好嘅話咧，其實口碑好嘅話咧，其實好多人會即係介紹好多工俾你。咁除咗呢兩樣咧，你自己都有一個親身經歷㗎係嘛？係啊，我都有啲之前幾年前咧，我都 research 過咧。咁我之前咧就想諗住做一個 personal trainer，健身教練。係我翻譯嘅。係唔該。咁我睇翻咧做一個健身教練咧，你都要有個牌，咁你都要有啲 course 要上嘅，咁佢係 level 2、level 1、level 2、level 3咁樣。咁 level 1咧至基本嗰個咧，你已經可以喺個 gym 嗰度做，你可以已經可以上啲 class 教即係睇住班人喺度做 push up 啊，做啲 circuit training 咁嘅嘢。咁如果你想就 more specialized 啲，即係或者做啲 personal trainer one-on-one 嗰啲咧，咁嗰啲你應該要有個 level 2啦、level 3嗰啲㗎。咁其實咧做一個普通嘅健身教練去教一啲 group exercise 嘅話咧，一個鐘咧大約講緊咧有25至30磅㗎。咁我自己個人嚟講嘅話，其實我本身喺香港咧有個瑜伽導師牌，咁我自己都即係星期日咧自己都有做啲 part time job。咁我每個星期咧都喺個 gym 嗰度教2個鐘瑜伽。攞個 cert 都唔係好貴啫喎，嗰個其實 yoga 就貴啲啦，因為其實 yoga 比較 specialized。但係你講緊一個普通嘅 gym 教練嘅話咧，嗰個頭先阿師傅講嘅 level 1嘅話咧，其實大約都係900磅。係啊，900幾磅，跟住上成個 course，跟住要做啲 home exercise 啊，要某一啲嘢咧，又要上堂啊，即係有啲 first aid 啲咁嘅嘢啊。咁嗰個其實 again 啦，即係我有好多朋友，其實佢哋都教嘅係一個 full time job 啦，大約一個星期教成大約20-30個鐘啦，其實都係一個 full time 能夠一個穩定收入嘅工嚟嘅。OK。咁仲有一樣嘢咧，你自己其實最後一樣就係你可以 recommend 嘅就係咩啊？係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自己做生意。咁如果自己做生意咧，英國都係一個比較好嘅
方法可以即係做一份工啦。咁其實有幾個生意咧，我哋都見到一啲香港人或者中國人咧做得特別好嘅。咁第一樣嘢嘅就係即係做呢個咩指甲 manicure 啦，我叫嚇。咁嗰個咧其實係講緊即係做啲美容修甲。咁其實近幾年嚟咧，英國都好興嘅，就係我哋見到有好多修甲嘅地方咧，都係一啲越南嘅人去開啦。咁亦都越嚟越見到咧，好多係中國人或者香港人開嘅。咁其實講緊普通嘅 gel 甲啊、收埋甲嘅話咧，其實都講緊30-40磅一對嘅。咁如果再整埋腳嘅話咧，其實分分鐘咧手同腳嘅話咧都講緊60-70磅，即係600幾700蚊咧去做一次。所以其實咧係一個低成本係幾高利潤嘅一個，係啊。咁譬如另外第二份，我有個 friend 咧，咁佢做開啲 Chinese take out 啦、Chinese take away 啦，中國做啲外賣，中國送外賣，但係唔係講緊送外賣喎，而係自己做生意喎，係自己做中國菜，即係啲唔係應該咁講，鬼佬中國菜，鬼佬中國點解啊？唔好食咩？有啲甜啲咯，鹹啲咯，乜味都有，即係啲鬼佬口味啦，係。咁但係其實嗰個生意都辛苦嘅喎，係咪？如果自己做辛苦㗎，即係我個朋友咧，即係佢啲返做工嘅時間就有啲即係同好多人都唔同啦。咁佢係晏啲起身啦，咁佢可能1點已經要1點開工啦，咁做得好夜。晏晝1點開工。係啊。咁做到夜晚。做到夜晚，跟住要係啦，跟住佢要收鋪跟住收爐嗰啲咁嘅成啊嘛，跟住 weekend 咧佢又要入貨啊。咁第三個生意其實我哋都見到好多香港人或者中國人做嘅咧，就係其實講緊中醫。咁如果大家咧係有呢個中醫牌嘅話咧，其實喺呢一度咧近排呢幾年嚟係好興中醫針灸同埋中藥嘅。你都睇過喎針灸？係啊，即係講緊針灸同埋沖藥劑嘅中醫咧，即係唔係講緊煲藥嗰啲，係其實而家我見到好多咧喺 shopping centre 啦，都有好多嘅中醫自己係開咗一間鋪，係幫人做 acupuncture 啦，即係針灸啦。其實 acupuncture 係好貴嘅呢一度，咁所以其實咧中醫自己做生意嘅話咧，其實喺呢一度咧係有生意做。咁最嬲尾一個自己做生意嘅就係咩啊？係我自己都睇過咧，就係online business。咁如果咧你有某一啲貨咧，或者有某一啲product 啦，你自己有興趣，咁我自己咧，我個人咧就好中意啲 gadget 啊，啲耳塞啊，即係。如果你可以揾到一個地方入到啲貨，如果你有啲，即係譬如大陸啊，嗰啲啦嚇。咁如果你即係有啲咁嘅 product，你覺得啲人對有興趣嘅，有個方法。咁同埋我個 friend 咧，佢係中意做啲小朋友嗰啲衫嘅，即係啲即係比較我諗3-4歲嗰啲 dress 啊，咁嗰啲好 high end 啲嘅咁自己搞一個即係做啲你可以好方便可以做啲 marketing 俾自己嘅，你可以Instagram 咧，即係得閒整下啲 post 啊。咁佢用邊個 channel 啊？佢咧就有個我網頁叫 Spotify， 咁佢都 Shopify 係唔係 Spotify？Spotify 係聽歌嘅。Shopify 係 Shopify， 咁佢好快咧可以整一個網頁，都幾好睇㗎都。咁英國咧，即係呢方面咧都幾好揾嘅，因為英國咧即係 online business 始終都係一個好好嘅 industry。咁你即係睇翻咧，即係啲 high street store 都好多都執咗啦，因為啲人個個喺度 online 買嘢。其實而家 shopping centre 都好少人去㗎啦，尤其是呢個疫情之後。我自己即係買衫咧，其實我都係大部分咧都係上網。即係冇香港咁多行街咯。係啊。其實我而家都唔中意行街，老實講。以前喺香港係好中意行街，所以其實嚟到呢一度嘅生活咧係完全唔同啦。咁其實講翻起，即係有好多朋友都問我哋就話，其實呢一度嘅收入係咪少好多？係咯，啲稅貴啲喎。係啊，即係其實如果你同一份工有同一個嘅人工嘅話咧，其實呢一度即係袋落袋嘅。好似你越賺得多，越甩得勁喎，真係。係啊，佢袋落袋嘅即係銀碼咧係少好多，因為其實呢一度稅重。係。咁你覺得我呢幾年來，你覺得我哋生活點啊？有冇改變咗啊？其實嚟到真係有改變嘅，即係其實
你覺得咧 work-life balance 係即係重要好多㗎嘛？係咪？咁呢度英國咁啊 work-life balance 真係好好多啦。咁根本你唔需要覺得即係同香港唔同。我成日即係等啲即係同啲同事咧係鬥坐得耐，跟住等，跟住等個老細走咗先，跟住走放工咁樣。即係冇啲咁嘅嘢。我唔係㗎喎，你係㗎喎。咁我諗好多朋友都係啦，即係呢啲香港好正常嘅事。即係呢度尤其是啦，即係對你屋企人嘅 respect 都好大嘅。即係譬如好似話你自己有仔女要同佢哋睇醫生，或者甚至係湊佢哋返學嘅話咧，其實呢度嘅公司或者老細嘅話咧，其實都好通情達理。係啊，好睇 work-life balance 㗎。即係我有啲同事咧，即係佢要朝頭早送啲仔女返學啊，咁日日佢都可能即係10點先返到公司。即係佢會之前同老細交代過啦 obviously。同埋最後一樣嘢，我哋 suggest 嘅就係大家過嚟英國之前去返個香港警務處攞返一張良民證。咁其實要攞張 cert 話我冇話你真係冇任何嘅錯 criminal record。咁未來即係過去嗰5年，咁其實呢個好緊要，因為咧你揾工嘅時候咧，其實就算人哋請你嘅話咧，其實都要去 prove 返一張良民證嘅。都要㗎。係啦，咁我諗今日咧就講到咁多啦。差唔多啦。咁大家希望頭先所講嘅嘢都對大家係有幫助嘅。係有咩想問咧，就留個 comment 咁樣啦。咁同埋咧，記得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喎。好啦，咁下次再見啦，拜拜。好啦，拜拜。